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呢期咧就天氣就非常之舒服啦，咁都唔算凍啦，咁再過多一排咧就差唔多係冬天啦，同埋成日落雨啦。咁而家趁咁好嘅天氣咧，就大家應該多啲出去玩下，同埋咧吸收下新鮮嘅空氣啦。我咧最中意去嗰啲 countryside 啲 park 嗰度去行噶啦。咁我哋行咗咁耐咧，其實咧我目的咧就係想今日咧就食多啲嘢，因為約咗我個朋友咧就去嗰間百貨公司裏邊嗰間咧就Madam Mercy 嗰度咧。去飲一個咧cocktail with cake 嗰個下午茶嘅。咁首先咧佢就先杯一杯嗰啲prosecco 啦，但係我個 friend 咧就唔飲得嗰個alcohol 嘅，所以可以 alcohol free 啦。咁佢就飲可樂。咁佢呢一個餐咧其實咧係包括咗咧有4樣嘅。蛋糕啊，馬卡龍啊，咁每一個人咧就有4樣嘢，跟住咧就有3款嘅 cocktail 咧就飲嘅，喺1個半鐘頭裏邊咧就可以飲。咁如果好似我朋友咁樣，佢唔飲得 alcohol 嘅話咧，咁可以飲嗰啲alcohol free，佢會幫你整嗰啲 alcohol free 嗰啲cocktail 俾你啦。咁我哋食下飲下就過咗個非常愉快嘅下晝啦。所以話咧，同啱嘴型嘅朋友一齊出去玩咧係最開心嘅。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多謝你嘅收看，拜拜。